下嘅松屋，咁我哋就叫咗一個漢堡啦，同埋一個牛肉當飯，食物嘅質素真係比香港嘅吉野家好好多咯。然後今日嘅行程呢會比較長嘅，我哋會去咗哲學之道嗰邊啦，之後再去南山。咁酒店附近有巴士站啦，咁我哋就搭17號巴士過去，車程呢就大概20分鐘到30分鐘左右啦。我哋喺銀閣寺道落車，咁對面呢就係哲學之道啦。咁哲學之道呢大概有2公里長嘅。咁正如我第一日嗰條 vlog 咁樣講啦，運河加櫻花簡直係冇得輸。而呢日嘅天氣呢都非常之陽光普照啊，所以呢個感覺係非常之好嘅，仲好過第一日添。另外因為啱啱過咗 peak season 啦，咁所以呢成條路都唔算話太多人，可以慢慢咁樣散步。然後我哋去到一個橋嘅位置啦，咁望落去嘅水呢全部都係櫻花花瓣，所以呢望落去呢係粉紅色一條運河都好靚。但因為真係太多櫻花花瓣啦，所以呢，佢塞住咗啲去水位啦，咁有個叔叔呢喺右手邊嗰度喺度鏟緊，同埋我發覺日本啲雀仔好似特別唔驚人。然後我哋行下行下呢，無啦啦就入咗去一個日式庭園。咁呢個庭園呢係屬於一個日本非常之著名嘅畫家橋本關雪嘅。咁呢度係佢以前居住嘅地方啦，咁都保留咗佢一啲畫室啊、茶室等等。咁成個 area 呢就係1916年嗰陣時建造嘅。呢度分咗5個區域，咁每一個區域呢都會有唔同嘅建築啦，同埋庭園風格都會有啲唔同，所以有興趣研究嘅朋友呢就可以慢慢再欣賞啦。咁佢裏面呢有紀念館嘅，就收藏咗佢啲生前嘅畫作，中意睇畫嘅人呢都可以望一望。而佢呢個紀念館呢就分咗2層嘅，下面睇畫，咁上面呢可以欣賞埋山嘅景觀。之後我哋就準備去銀閣寺啦。咁行過呢條銀閣寺參道呢，就會去到門口。就咁睇出面個地圖呢，就覺得裏面個 area 都幾大，但係因為我哋真係冇乜時間，所以呢就咁行一圈就算啦。咁佢整體嘅佈局呢，同啱啱嗰個庭園呢都有啲似嘅，都係中間有個水池啦，然後周邊呢會有一啲建築物。咁我自己好中意佢嗰個白沙整成嘅地面啦，同埋一個白沙堆嘅。但係因為我冇影到，咁呢度個示意圖可以望下。咁行完銀閣寺呢度呢，大概可能12點零1點左右啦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出發去南山嗰邊啦。咁我哋都係會搭巴士過去嘅。咁途經見到呢間咖啡個外形非常之吸引。咁巴士方面呢，我哋係會搭93號嘅。咁因為呢度係一個起點站啦，所以呢一上車呢就有位坐噶啦。咁一路搭到去終點南山嗰度，咁成個車程呢大概45分鐘。南山呢邊嘅人流都幾多，不過呢就冇之前長假期咁誇張啦，人山人海，行都行唔到咁樣。然後我哋就去咗一間都幾多人推介專賣雜物嘅鋪頭，佢係有少少似韓國嗰啲魚糕串咁樣嘅。咁我哋叫咗一個綜合 set，咁就4款嘅，全部都新鮮炸起，所以都好辣手。條街太多人啦，所以我哋就去咗附近嘅渡月橋嗰邊食。咁呢一個呢係章魚同葱嘅口味嚟嘅，外面炸得非常之香脆，而裏面呢亦都有章魚粒。咁第2串呢係蝦同蛋黃醬，第3串係墨魚同埋葱。咁最後呢就係呢間鋪頭嘅 No.1，就係一個腐皮啦，包住芝士咁樣嘅。佢一個味道同口感方面呢，有啲似打邊爐嘅其中一隻芝士丸。整體嘅味道呢就不過不失，又唔會話太過驚豔。咁嚟到嘅話都可以試一試嘅。途經會見到好多人力車，咁有興趣嘅話呢都可以試下搭嘅。同埋呢，佢哋喺竹林嗰度呢會有個特別嘅通道嘅。如果想影靚相啊，冇乜人嘅話呢，就一定要搭呢把車先去到啦。呢一日我哋都預約咗去有齋亭度睇一睇，咁佢嘅位置呢，就係見到人力車嗰條路直行啦，咁就會見到呢度嘅石級向上就會到噶啦。一入到去呢，就俾呢3隻紙做嘅貓貓吸引住，佢哋廁所嘅設計呢，係非常之特別，呢種風格係我都唔識形容，好似好多種嘢咁樣啦，同埋呢，佢係有埋個魚缸喺裏面。
年四季嚟嘅景觀呢都會好唔同。咁我暫時覺得應該秋天係最靚嘅，然後亦都可以買啲咖啡或者抹茶啦，坐喺度飲，咁欣賞住呢條河啦，同埋啲樹景，都幾寫意噶。咁佢旁邊呢有間鋪頭係賣啲手染嘅絲巾嘅，見到呢隻甲蟲真係嚇死我咯！我開頭以為佢係啲裝飾物嚟嘅，咁心諗點解會有人用甲蟲嚟做裝飾物？跟住直到佢啲觸鬚啊手喺度喐下喐下，先知係真嘅咯。最後呢，就去到入口嗰邊啦，咁就喺度玩啲倒啲水落個壺度，其實唔係好知有咩用，不過聽住啲滴水聲，其實又幾好聽又幾舒服。之後我哋就趕返去南山公園嗰邊食 lunch 啦。咁我哋 book 咗嗰間餐廳呢，叫做五木茶屋。咁其實呢，佢有好多間分店㗎，不過呢，最多人推介呢就係南山呢間啦，因為景觀呢會係最靚，最主要都係望返個河景去用餐。可惜我哋就遲咗 book，淨係可以望返個樂園食飯。有興趣嘅話呢，記住要早啲 book 啦。咁呢一度呢，淨係會提供一個 set，會有5種嘅當飯喺裏面。咁呢啲當飯呢，都係代表住京都。台面呢，會有個牌去寫低咗啲食用方法啦，同埋材料介紹。啲嘢食一上台嗰陣呢，真係覺得好震撼，因為真係好多啊！除咗啱啱所講嘅5個當飯之外呢，佢會有一個 shabu shabu，而當飯嘅食材呢，同埋啲配料呢，會因應住啲季節去改變嘅。首先嘅呢，就係呢一個鯛魚豆腐嘅 shabu shabu 啦，個鯛魚淥一淥呢就可以食噶啦。之後呢，就係黃金雞蛋當，一開頭望落去呢，我以為下面嗰啲係蟹肉嚟嘅，蛋味非常之香濃，而食落去呢，有啲似中式嘅菜螃蟹。接落嚟就係呢一個吞拿魚手卷啦，佢紫色嗰個花呢係紫蘇花嚟嘅，所以食嗰陣呢，搣少少落嚟都唔錯。接落嚟呢，就到油菜花櫻花蝦鍋巴啦，咁呢個食法呢，我都覺得幾特別。佢另外呢，亦都會有啲蜆喺裏面。呢個天婦羅當呢，有蝦有魚有菜，咁佢個蝦都幾大隻噶。最後就係呢個燒 A5 和牛嘅飯啦，牛肉呢，燒到半生熟，非常軟腍。份量方面呢，我覺得啱啱好。雖然呢，每碗望落去好細，但係食完呢，其實都好有飽足感噶。另外，如果真係唔夠食嘅話呢，亦都可以添飯。食完鹹嘢之後呢，就突然間好想食甜嘢。咁咁啱出面呢，就有個賣甜品嘅鋪頭，佢主要呢係賣一啲番薯嘅嘢食。佢啲 display 呢，望落去非常之靚噶，但係呢，我哋拎到個就係咁。其實呢個味道就唔特別嘅，就係番薯加焦糖，所以個期望值都唔使太高。之後呢，我哋去咗河邊度繼續食我哋嘅番薯啦。然後呢，就見到呢3隻鴨仔，佢哋游嚟游去，真係極驚佢會衝咗落去個小瀑布度。睇下佢而家極近咯，但係我唔記得咗原來鴨係識飛嘅。之後我哋行返去對面河，咁就諗住去竹林嗰度啦。我哋一度懷疑緊呢，我哋究竟係咪行錯路咯？你睇下啲人係同我哋行相反方向，全部人都係落緊嚟嘅。最後我哋發現係有條路係容易行好多嘅咯，唔使行咁多斜路啊樓梯。強烈建議大家由呢個入去，真係會行少好多斜路。行下見到有個 area 咧，係極多呢一啲石頭嘅層層疊，超級靚，超級壯觀。同埋我係試過砌咧，係超級難砌嘅咯，佢哋可以砌到極高咯。行咗20分鐘左右，我哋終於見到個牌係指去竹林，然後旁邊亦都有好多竹，所以我哋都確定我哋終於到達目的地啦。睇啦，我哋終於到咗個入口啦，which is 係大部分人嘅出口。個感覺俾啲竹圍住呢，都真係幾壯觀。不過呢條路呢，佢就有啲窄，同埋好多人，所以呢，我都係一直向上咁樣影或者影側邊，費事影到太多人。我哋行下呢，就嚟到一個神社，咁就叫做野宮神社嘅。不過唔知點解呢，呢個神社係超級多東南亞人士，唔知係咪佢哋國內嘅一個必去景點嚟呢？去神社嘅指定動作呢，就一定係要求支簽㗎。咁我就抽到一個吉小嘅簽啦，
相信呢成個旅程都會好順利嘅。而神社隔離呢，就係一個火車軌，大家去旅行呢，會唔會特別中意影火車？我自己就係咁咯。之後我哋出翻去大街嗰度啦，見到呢一間呢專賣 Snoopy 嘅朱古力嘅，啲朱古力真係好得意啊！佢係嗰個四格漫畫嚟，一定唔捨得食咯，所以我係冇買到嘅。離開南山之前呢，我哋就喺車站隔離睇呢一個友善的森林。咁佢係將一啲和服嘅布料呢，就整成一條條柱喺度展示嘅。本身特登安排呢個景點就黃昏先嚟睇，不過呢，佢就略短同埋冇啲相咁壯觀，所以我覺得就唔使刻意過嚟睇咯。之後呢，我哋就搭火車準備去食一個期待已久嘅拉麵，又係影火車嘅時間啦。咁我哋食拉麵嗰度呢，其實就係喺我哋嘅酒店附近啦，大概行10幾分鐘路。落車就梗係又要影下個火車啦。見仲有啲時間，我哋就去咗對面嘅 Fresco。唔知點解呢，我係超級中意行呢啲 supermarket 嘅。就算喺香港呢，我都好中意行嗰啲一田啊，嗰啲係勁滿足嘅咯。就算冇買嘢，之後我哋轉車就喺呢一個京都市役所前站呢，就落車啦。行咗10分鐘左右呢，我哋就嚟到呢一間拉麵啦。呢間鋪頭呢，就係食素嘅拉麵啦，同埋呢，佢係同 teamLab 有關係嘅。嚟呢度嘅話呢，一定要 book 位，因為佢得20個位左右嘅啫。同埋佢有得上網 book 啦，同埋用英文嘅，所以都好方便。成個環境都營造到好有 feel。我覺得呢間嘢個 CP 值都幾高，因為由入門口嗰刻呢，我就覺得係一個好藝術嘅體驗咯。同埋佢嘅價錢呢，其實就同香港食日式拉麵差唔多。我哋每人叫咗一杯嘢飲，咁我就叫咗一杯果茶啦，然後我男朋友就叫咗 Gin Soda 嘅，咁都正正常常都幾好飲㗎。前菜方面我哋叫咗2個嘅，咁呢個係一個腐皮卷嚟嘅，佢裡面有啲昆布啊、菇啊同埋紫蘇葉等等嘅食材啦，咁其實食落係完全唔似素嘅咯。點埋佢呢個自家製嘅青醬係非常之夾。然後第2個前菜就係佢呢個非常之signature嘅壽司啦，係每一台都會叫嘅呢個嘢食。然後冇錯啊，你見到一大劈嗰個係 wasabi 嚟嘅，但係完全係唔攻鼻，同埋佢食落個味道係好豐富啦，你係完全聯想唔到㗎。我哋一度食一度討論，因為成件事實在覺得太神奇啦！點解素食可以做到完全唔似素咯？呢個拉麵用咗8種生野草嘅，開頭一見到呢，就諗緊會唔會非常之草青味呢？但係食落唔會嘅，反而呢，每一種都有特別嘅味道。然後呢一個呢，就係綠味噌，咁有少少辣嘅。甜品方面，我哋就叫咗呢一個黃豆粉味嘅雪糕啦，再配埋啲黑糖醬嘅。總括嚟講呢，如果你係用一個拉麵嘅標準嚟睇呢間鋪頭嘅話呢，其實我覺得就未必太啱心水啦。但如果你本身係好中意試新嘢嘅話呢，我係極力推介你哋一定要去，因為佢一定係俾到你一個視覺上啦，同埋味蕾上嘅衝擊。我見而家東京呢，其實都開咗嘅，如果大家會去開京都啊同埋東京嘅話呢，記住一定要試下啦。返酒店之前呢，我哋就去咗 Fresco 嗰度睇一睇，因為酒店附近其實有一間。之後我哋就買咗呢個士多啤梨。我哋住嗰間酒店夜晚係咁樣嘅，咁其實我覺得揀得幾好咯，真係。沖完涼之後呢，我哋就睇咗一陣電視。咁第2日嘅行程就完啦。希望我嚟緊快啲剪晒成個行程嘅片啦，大家記住留意啦。